哇！而家加緊息啊！如果你都想喺一個加緊息嘅情況底下賺得到錢嘅話，你就一定要睇我哋呢個 video。Hello， 我係 Edmond， 我係 Kinson， 我哋 NoWhatAbout 嘅專業團隊為加拿大人提供投資、財富同埋保險嘅管理計劃，滿足你每一個財富目標，建立你優質嘅加拿大生活。我哋相信我哋呢個 channel 裏邊嘅資訊咧，一定會幫到你，所以去片之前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去片。Kinson 啊，咁喺2022年咧，其實都係一年比較波動嘅一年啦，上上落落嘅市，咁同埋有兩個大嘅話題，就係一個就係加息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通貨膨脹咯。咁不如我哋今日同大家溫習下呢一樣嘢，解釋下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嗱，咁我首先講或者通貨膨脹先啦。咁其實簡單嚟講就係你嘅嘢要買同一樣嘢係越嚟越貴嘅。咁所以舊年你會發覺其實由舊年開始咧，你買同一件物件咧，年頭、年中或者年尾買嘅價錢咧都係唔同咗喎。其實一般嚟講咧個價錢係高咗。咁呢個我哋可以簡單嚟講就係叫通貨膨脹啦，因為你用買同一個物件個價錢唔同咗。咁另外咧就係講緊加息啦。其實舊年咧喺加拿大嘅銀行啦 Bank of Canada 咧，由3月開始咧到今年嘅1月尾為止咧，2023年嘅1月尾為止咧，總共係加咗8次嘅利息嘅。咁加嘅幅度咧總共係加咗4.25%。咁其實你去睇翻舊年2022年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差唔多每一個月或者每隔一個月去議息或者開會嘅時候咧，都係加嘅。咁所以嗰陣時佢加嘅幅度同埋次數咧都好快。咁其實我哋側邊有好多朋友啦，或者個客人啦，其實佢哋都會好擔心，因為佢本身可能有房屋嘅借貸啊，或者其他做借錢投資嘅借貸啊，或者任何個借貸嘅時候咧，個利息都係會多咗好多。咁佢都會好擔心嘅。咁到過咗1年之後咧，咁其實喺突然之間我哋好似有啲曙光咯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喺2023年1月尾嘅議息嘅時候咧，咁加拿大嘅財長，其實加拿大銀行嘅財長咧，佢都有加咗息，但係相對嚟講係加咗0.25%，係比較少。同埋有一個叫做好嘅消息咧，就係話其實佢哋都好似覺得見到通貨膨脹已經係受到控制啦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佢哋可以將個加息嘅步伐慢咗落嚟。可能會加多一次，甚至乎可以唔再加添。咁我覺得對呢個市場啊，或者對一啲投資者啊，或者借錢嘅朋友嚟講咧，係一個比較好嘅消息嚟嘅。因為個心已經定咗啦嘛，知道話，喂，我每個月俾個 payment 都會接近翻係俾即係慣咗個水平，我唔會話每個月都加。咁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喺加拿大生活咗咁耐啦，喺加拿大主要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可以有2種嘅收入嘅。第一種就係話你勤力做嘢揾錢，落手落腳做嘢，咁賺到錢攞嚟生活咯，係咪？或者就話用錢去幫你揾錢啦。咁簡單嚟講就係用借錢投資啦。咁其實當然啦，借錢投資係要俾利息嘅。咁當譬如話舊年年頭仲未加息嘅時候，當然利率好低，咁借錢係會好着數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加咗叫4.25嚟啦，嗰個優惠利率。咁我哋仲值唔值得去做呢一樣嘢咧？或者話我哋加咗咁多次嘅時候，再用呢個借錢投資去幫我錢揾錢嘅時候，其實有啲咩辦法係可以幫到我哋咧？或者 Edmond， 你可唔可以幫我哋講一講呢個話題啊？咁而家講講第一類適合做借錢投資嘅朋友先啦，就係一啲比較資金唔係好充足，或者想自己嘅資金投資嘅金額大啲去開始嘅，即係好似其實刀仔鋸大樹咁啦。譬如話，如果我1年可以攞到1萬蚊嘅投資額出嚟嘅時候咧，如果用咗借錢投資呢個方法咧，嗰個本身個本金咧就變大咗好多倍咧，變咗13萬㗎啦會。譬如話，如果我哋能夠攞到1萬蚊出嚟做一個投資嘅時候，我可以賺到10% 嘅話，咁即係話，其實1萬蚊賺10%咁就會係1000蚊啦。咁但係如果我用咗借錢投資嘅話，用13萬去開始，大家都係賺10% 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變咗賺13,000蚊噶咯喎。咁所以咧，用借錢投資呢個方法去賺錢咧，係真係好似Kinson講，真係錢揾錢係會快好多嘅。點解高稅階嘅人，即係你收入高，你要俾即係稅係高嘅人去做呢樣嘢係更加會 make sense 啊？
因為其實喺 BC 省嘅收入稅嚟講咧，如果你係最高嘅時候咧，係去到53.5%嘅。咁所以喺 BC 省嗰個稅務條例亦都講咧，就係話今日你去做借錢嘅投資，而個借錢嘅投資係會衍生到一個叫 interest income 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嗰個利息就係可以攞嚟扣稅噶啦。咁當然啦，睇下今日你嘅投資項目係啲乜嘢啦。如果我哋今日擺一個借錢投資係會衍生到一個 interest income 出嚟嘅時候，即係話你去擺呢1萬蚊借錢1萬蚊係就可以攞嚟扣稅啦。咁如果你去翻頭先53.5% 嘅稅階嘅時候咧，即係話呢1萬蚊就唔當你收入啦，咁其實可以退翻5350蚊翻嚟咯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俾嘅利息係越多嘅時候咧，如果你係個高收入嘅時候咧，你個稅就會越退得越多翻嚟咯。會其實如果即係大部分平均收入去到個稅階係30% 嘅朋友咧，其實做呢個借錢投資咧，佢退翻稅翻嚟之後咧，其實佢實質俾咗出去就唔係嗰個6.7厘、7點幾厘嗰啲啦，就會變咗係5.2厘嘅啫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我哋一般嘅投資嚟講做到5.2厘咧，其實佢已經係算係打和噶咯。OK， 如果講話再高啲稅階嘅朋友，譬如話你去到40% 嘅稅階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嗰個我哋叫 break even point 啦，係咪？即係你係嗰個投資需要做幾多嘅回報先至叫打得到和咧？其實係4.5% 嘅啫，4.5% 就可以叫做打和啦。咁如果好似頭先 Kinson 講嘅，如果去到最高稅階嘅時候53.5% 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你個投資咧只係需要做到3.5% 咧，你就已經打和噶啦。另外一個朋友，如果佢個 RSP 係已經係買盡咗，係冇 room 嘅時候，會適合啦。嗱，點解咁講咧？嗱，我哋都知道咧，其實 RSP 咧，你每年擺錢入去嘅錢咧，就唔當係你嗰年嘅收入嘅。咁如果你高收入嘅時候，你梗係想做盡佢啦，係咪？咁但係 RSP 亦都有個 limitation 喺度嘅，唔係話你想擺幾多錢就擺幾多錢。咁如果做盡咗個朋友嘅時候，佢仲有啲咩途徑係可以攞嚟退稅咧？咁所以其實借錢投資亦都係一個其中一個好嘅辦法，係可以抵消咗你個收入嘅喎。咁即係好似我咁講啦，如果你係高稅率嘅時候，你去到53.5%，你今日做一個1萬蚊嘅借錢投資，你係有機會退翻53.5%，即係5350蚊嘅稅翻嚟。如果你今日嘅利息開始係10萬嘅，你又可以退翻53,500蚊翻嚟咯。有好多人問我哋就係話，即係將RSP 同埋呢一個嘅借錢投資呢兩個策略咧，去大家對比下。咁其實咧，因為而家利息高嘅關係咧，其實呢個借錢投資 end up 咗嗰個 result，其實可能同 RSP 我哋擺 RSP 嘅戶口咧，大家嗰個增長嗰個速度咧，其實係差唔多快嘅。即係打個譬如，如果我哋用1萬蚊利息咁樣去嚟睇啦，一年 OK， 咁 RSP 戶口咧就用1萬蚊一年，咁然之後咧呢個嘅借錢投資個戶口咧就用13萬每年嘅1萬蚊利息去開始睇嘅時候咧，都佢哋大家都係65歲嘅時候咧，當嗰個戶口有7厘嘅回報啦一年。咁其實呢兩個戶口咧，去到呢位朋友退休嘅時候咧，其實大家大概咧都係just over200,200萬咁樣啦 ，OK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又唔好忽略一樣嘢喎，就係當我哋要去退休攞錢出嚟嘅時候啦。咁喺我哋要去退休攞錢出嚟嘅時候，喺 RSP 度，咁我哋都曾經都喺有個 video 講過啦，就係攞錢出嚟嘅時候咧，就係 100% 要去打稅嘅，全部都係當你嗰年嘅入息稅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你譬如話我嗰年需要去使10萬蚊嘅一個生活費嘅一個家庭裏邊，咁其實你係需要攞成13萬5出嚟喺 RSP 戶口裏邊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喺個借錢投資個戶口裏邊攞錢出嚟咧，因為大部分嚟講啦，唔係全部嘅，大部分嚟講都係增值稅為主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大概攞11萬出嚟咧，就已經可以達到呢個有10萬蚊嘅生活費可以使得到，所以係effective 好多，同埋嗰個流動性亦都大好多。因為我譬如話我喺未退休之前，我都可以 access 到嗰度裏邊嘅資金咯。咁我哋其實一路以嚟咧，譬如話究竟仲值唔值得去做呢個借錢投資咧？當然每一個朋友嗰個情形唔同啦。咁我哋如果可以好籠統嚟講，係用個數字上就可能你個收入係幾多，借錢嘅利息係幾多，回報係幾多，咁樣可以係計到就話值唔值得去做呢樣嘢。
但我亦都會覺得就話，如果係用一個情感上邊嘅去睇法借錢去投資嘅時候咧，究竟應唔應該值得去做咧？咁我自己覺得應該值得去做，因為其實我哋會即係一路都會睇到就係話，其實如果我哋今日要致富嘅時候咧，即係將你嘅財富增值嘅時候咧，的而且確你係需要用借錢嘅方法，要去將你自己嘅資產係會越滾越大嘅。嗱，譬如果今日你要買層樓嘅時候係100萬啦，咁我諗斷估都冇乜人就會話真係儲到真係100萬嘅時候就攞100萬走去買間屋噶嘛。咁可能你儲咗100萬嘅時候，間屋已經係唔止係值100萬啦，咁你根本你可能買唔到啊。可能你都會俾一個首期，然後再借少少錢去買，咁又跟住可能層樓升咗嘅時候又賣咗佢，又再去買，咁你變咗你個資產就一路咁樣去搭上去。或者我哋都會去參考咗好多譬如一啲比較富有嘅人啦，佢哋嘅資產都係通常可能融資啊、借錢啊，去慢慢將佢變大嘅。咁所以我自己都會覺得就話，其實借錢呢個方法做投資咧，雖然而家利息係高，但係亦都係一個可行嘅方法。咁當然啦，每個朋友嘅情形唔同啦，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會就係，如果你想知道究竟你適唔適合嘅時候咧，都要同我哋諮詢嘅喎。咁我哋亦都會有啲投資嘅方法，就係話究竟點樣可以減低個風險啊？點樣可以真係做到錢揾錢嘅效果咧？咁我諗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話，今日要做呢個借錢投資咧，首先係預咗係一個中至長線嘅投資。我哋唔會建議個客人去到，不如做短線投資啦，今日擺落去，可能半年咧就會攞翻出嚟啦。咁如果你係有咁嘅心態嘅時候咧，我哋未必會建議你咁做，除非你真係會清楚晒所有嘅風險，明白晒，可能我哋先會俾你咁做。因為其實咁樣做嘅時候咧，其實同賭博咧係有少少相似嘅，因為太短時間啊嘛。但係如果我係參考翻歷史啊，參考翻各樣嘅數據嘅時候咧，其實如果我係將呢個投資係擺到5年以上咧，其實賺錢機會係會高好多，蝕錢嘅機會亦都會低好多。咁所以今日適唔適合做嘅時候，除咗個利息高唔高啦，你個收入係咪高稅率啦，投資有冇回報之外咧，其實亦都好多因素要考慮。咁所以唔好就係因為少少呢幾樣嘢喺數字上面去計嘅時候，就去決定做唔做呢樣嘢。其實應該係去約我哋一個時間，去睇清楚呢樣嘢究竟適唔適合你去做咯。咁 Emma 咁我哋咁講啦，我哋借錢投資又好啦，自己投資又好啦，咁都係要講時機嘅。咁其實而家係咪一個好嘅時機咧？會係？咁其實咧喺今年而家我哋睇而家個市場嘅時候咧，其實比起2022年上年咧，其實已經係平咗10幾20% 㗎啦。咁買嘢梗係等平嘅時候啦，係咪？咁而家其實個市場咧，其實已經係平咗啦。咁但係最主要嚟講咧，都係要睇下我哋點樣去減低我哋投資嘅風險啦。咁頭先堅神講過，就係我哋第一係需要長線嘅投資啦，有個長線嘅心態。短線唔係唔會賺錢，但係只不過我哋嘅心態係要係一個長線投資咯，唔好話expect 真係一個短線咯。咁第二樣嘢咧，就係一個我哋叫做dollar cost averaging 啦，咁係將佢嗰個每個月或者每一段時間去慢慢落去個市場裏邊啦。第三個最緊要一樣嘢咧，就係要點樣去分散我哋嘅投資啦，即係唔好擺晒所有嘅雞蛋喺個籃度啦。OK， 咁就即係一個組合裏邊咧，可能都會有啲升或者有啲跌，咁都係非常之健康嘅一個投資嚟嘅。咁講翻嗰個時機嘅問題啦，咁頭先都講就係話即係而家都減咗價啦，都叫做首先係平咗啦，咁同埋利息又似乎有啲曙光啦，加定咗啦，好似叫做咁仲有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嚟緊可能會講緊2023年個經濟衰退啦。咁其實市場咧係非常之efficient 嘅。咁當佢都知道呢個新聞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多人咧都會話咧，其實都係個市場已經係吸收咗呢一個資訊，已經係有機會 price in 咗喺個 market 裏邊添。咁咩問題？其實我哋睇翻咧，其實個投資市場過去呢2-3年咧，每個波動啊都好快嘅，即係每日上落咧都
可以好唔同啦。OK， 可能當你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個經濟啊、個環境啊已經係全部已經唔同噶啦。咁到時候其實仲適唔適合去做呢個投資咧？其實我會建議咧就係話你去同我哋去預約一個時間。嗱，個 QR code 就喺呢一度嘅。咁你 scan 咗咧，其實你可以自己 book 我或者 Edwin 嘅時間啦，去做一個 one-on-one 即係單對單嘅預約諮詢啦。咁然後我再去同你分析究竟呢個投資適唔適合俾你做，或者你應該適合做啲咩類型嘅投資啦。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臨走前咧，如果可以留個 comment 俾我哋，話俾我哋聽，你哋第時仲想睇啲乜嘢 video，我哋會盡量拍俾大家睇嘅。好啦，記得咧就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 同埋咧，如果你有興趣嘅時候咧，你睇下呢度有個片啦，嗰度有個片啦，呢度有個片啦，呢度有個片啦，你可以睇翻我哋舊嘅 video 嘅時候，幫助你可以攞得更加多嘅資訊嘅喎。好啦，我諗今日嚟到呢度啦 ，Edwin，咁同大家拜拜先，拜拜。